到你講嘢嘅，借咗呢度啊喂。係咪啊？揾我聽唔到人講嘢。借咗。係。呢度啊。你邊啊？跳緊呢度啊！跳緊啊喂！呢個啊？跳緊啊！左邊條嗰個啊！左邊條跳咗條，拆咗。嗱，陣間咧，阿 Jenny 咧，你聽唔到你講嘢，你搞細聲啲。你搞細聲我哋，跟住你，總之你係咁。拆咗。啲動。OK 你啦。哇！今次唔同咗嘅。哇！咩樣嚟嘅呢個？總之有8乘9啊！佢有個數目啦，佢叫你8乘9係幾多啊？8乘9係幾多？我唔知8乘9幾多。跟住最左邊嗰條線係藍色，右邊一條係綠色。點玩啊？係黃色。而家我要做咩？色。我仲有一個唔知咩，89幾啊？8964嘅，8964至64。Bro， 我填咗64嘅。哇！唔係啊，佢應該有幾個 panel 㗎，你要形容第一個 panel 可能聽咗先，然後咧，即係點啊？謝俊咧，你盲人嚟㗎，嗰啲數字咧，嗰啲數字咧，應該唔知咩樣嚟嘅。你應該係知道咩數目字，因為你嗰啲盲人字嚟㗎，你應該睇得。哦，嗰係6咯。今日係啦。8乘9咯，89唔係64咩？係啊。8964，你玩我啊？872啊！唔該撳錯啊！OK， 我哋死咗2次啦。OK， 有冇？拆彈專家。唔識，唔知識我唔識，點解我唔識計數？嗱 ，Jenny， 你唔可以聽我哋講嘢啊！我表妹。點解我會唔識計數嘅？不過我已經唔係拆彈專家，我係爆彈專家嚟嘅。我哋玩 level 1。我想問下 Cyrus 俾人 mute mic 佢嘅作用係咩？OK， 嗱，而家係3條線嘅啫。有3條，唔係我講咩？就講啦，你聽唔到我講嘢㗎嘛？有3條線，最左嗰條係綠色，中間嗰條係黃色，最右嗰條係藍色。冇啦，得呢個啫。咁而家要點啊？哥哥啊，你要同我講咩色燈㗎？哦，紅色燈。你講多次咩線啊？第一條咩色啊？第一條綠色，第二條黃色，第三條藍色。手勢一位，仲有30秒。喂，7係咩意思啊？喂，人命關頭啊！喂，第三條。OK， 我哋拆彈專家。咩啊？你以後咧已經上嚟。嗱，唔係，你俾我講先。佢識7嘢。你要形容係咩嘢？第一條線咩色啊？即係再形容下。但係我係拆嗰個定係 Cyrus 係拆嗰個？你係拆，我係睇說明書啊！你係睇說明書，咁你要點同我哋表達？suppose 係唔可以講嘢，就係啱啱 Jenny 完全唔知乜嘢嚟。然後咧，識西洋嘢但係 Jason 係可以講嘢嘅，但係我講嘢仲冇喎，我係冇講嘢。Jenny 都可以，其實 Jason 可以講嘢好聽嘢嘅，但係佢睇唔到嘢啫。然後咧，阿 Jenny 係聽唔到嘢，但係講到嘢同埋睇到嘢。我就睇到嘢，係咪講唔到嘢？點知啲殘疾人士喺度玩嗰啲拆彈嘢？你過嚟啊！唔係，但係點解你喺度舉6 7嘅後邊？哦，因為我啱啱揾緊個數目字嗰個之後，我6 7因為嗰個。但係其實你係啞啫嘛，你係啞嘅話，其實你嗌一下得唔得㗎？我啱啱係講唔到嘢㗎，但係我完全唔知佢講啲乜嘢嚟嘅。然後 Jenny 係應該聽唔到你講嘢。太好笑啦！我係一個 medium 嘅。有兩個 panel，第一個 panel 係最左邊嗰條色，最左邊嗰條係藍色，中間嗰條係綠色，最後嗰條係黃色，跟住盞燈係藍色嘅。OK， 記唔記啊？我右手邊見到嗰個盲人係2嚟嘅。仲有一個 panel 係2咯，跟住係綠色燈咯。咁而家要點啊？你舉嗰個做咩嘢啊？咩嚟嘅？我睇唔明啊！而家我要做咩啊？邊條線？
第一條，剪第一條。OK，跟住下一個咧。錯啊！咁係邊條啊？嚇！我撳咗第一條，我哋都冇爆嘅。喂，我撳咗第一條冇爆。第二條啊！就啱啊 OK。咁跟住要點啊？二係點啊？第二條啊！剪第二條。第二條又要剪？第一條爆咗啦，已經。第二條啊，快啲剪第二條啊！剪咗啦。剪咗，啱咗啦，仲有最後一個。係咩嚟？啊，最後一個係咩？最後一個咩？二咯。仲有10秒啊 ！Bro，即亂咁撳。我叫你重複啊！我頂唔你啲手。因為我講完第一個 panel 之後，即刻嗰四個 panel 你睇一次佢講第二個鬼知咧。我以為你都。我係諗做呢個，之後叫佢重複出乜嘢啊？第二條線啊！我可唔可以試下做第二啲職位？我以為你都。佢入咗你嘅錯人，你入錯人啦。我入錯人。我以為你都大佬。不過我想試下做其他位置。我咪叫你重複。你頭先喺度 6 7，我要做聾人啊都係。我試下做 Miu。咁我問㗎。咁咧，阿 Jason 大家。OK， 去食飯。我哋 level 2先，我哋啱啱 level 2未搞掂。嗱 ，Jenny 逐個 plan 到。我哋一個過嚟㗎。OK，第一個 panel 係。算啦，講第二個 panel。第二個 panel 係有4條線嘅。第一條線係綠色，第二條線係黃色，第三條線係紅色，第四條線係藍色，跟住盞燈係紅色嘅。哦。喂，第一條線係咪？剪第一條啊？應該係第一個啊！我應該冇俾錯。我冇俾錯字。第二個 panel 嗰個係嗰個咩嚟嘅？總之就係一個斜嘅。number 兩粒喂。一啊 number 一嚟嘅咩？喂啊 Jenny 你唔好似佢聽唔到我講嘢。係啊。個number 係1嚟嘅，之後有一個上下左右嘅 panel 啦，咁你交俾 Jenny 啦。好。喂，上下左右個 panel， 跟住上下左右個 panel， 跟住係黃色燈，跟住係黃色燈。一啊，數字1啊。上下左右邊個啊？我鬼春知啊！上下左右。我睇唔明佢嗰寫咩？佢有兩粒點。我係咪左邊嗰個？我哋右邊？我唔知啊。1嚟嘅，數字1。一嚟嘅，咁1咯，咁咪黃色燈咯。Jenny 你唔信我講嘢？快啲啊！上下左右啊！上面啊！哇！頂你！我都唔知你哋個 panel 喺度做乜春。哎呀！救命！我係懷疑 Jenny 做盲人會好啲喎。真似喎，咁我做埋。我嗰陣時係做埋嘅。我試下做龍嘅。我做好嘅。我覺得節奏係最舒服嘅喎。我覺得龍係最好玩。我教 level 2啊，教 level 2揾人教 level 2，唔知邊個係個。我教啦。Yes。黐線，啱啱我話 Jenny 停唔停聽我講嘢？OK。即係話哦。OK， 得啦，預備啊！我而家講解啦。嗱，第一個 panel 咧就係藍色燈嘅，佢係黃。第一由左至右啦，第一個係黃色線，第二個係綠色線，第三個係藍色線。黃綠藍啦，總之你記住。好啊，睇完係邊一個 ？OK， 2啊，第二條啊。OK。我係剪咗。第二個 panel 咧就係2粒點，即係應該係2啦。跟住就係有個紅色燈嘅。我而家有數字寫住5啊。你寫住5啊？唔係2。OK， 5啊。喂，唔係啊，你嗰個係2，我係5啊，即係我要較低或者較上啲數字。嚇，即係點啊？兄弟，你唔係龍咩？即係點啊？喂，所以係點啊？求其啊，大佬俾個指示啊！
佢俾右喎，俾右喎，右邊。哦，右，跟住咧，佢俾左邊。就左邊。係啊，左邊啊！哇！我哋打死佢。唔係啊！我第一次。你玩嘢你扮牙馬喺度，你做乜嘢？唔係啊，因為咧，你第一次睇我故事咧，你以為係我俾，即係你要睇，即係點講咧？你想我俾個方向係我嘅左邊定你嘅左邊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不如咁，因為我嘅左邊睇我嘅左邊 ，OK， 我嘅左邊 O.K. 我嘅即係睇我嘅方向，你代入我嘅。係喎，OK。喂，呢度，紫色啊！我哋繼續嗱，Jason 係 suppose 聽唔到嘢噶。OK，我唔會回應你任何嘢。你做咩喺度同我傾偈㗎？佢話：喂，唔係呢個啊，嗰個啊。佢話嚇，但我呢邊係二喎，咁應該係五啊。黐。OK，我會做翻個合格嘅動人嘅。OK， 嗱，第一個 panel 咧應該嗱，我哋做咗線嗰個 panel 先，下面嗰個佢係綠色燈嘅，咁就左至右3條係藍色，跟住綠色，跟住黃色。咁佢係藍色燈定綠色燈嚟？我睇唔清楚其實。OK， 俾一次。3啊。OK， 而家嚟到上面嗰個 panel 係紅色燈嘅。我而家個數字係寫住7。哦，右邊。我覺得好掂啊！今次好掂，我哋夾好晒，右邊。右邊咗咯喎。喂，打藍。而家黃色燈。你個 good 我做咩啊？上啊 ！OK， 上面。錯喎。喂，師兄，而家紅色燈喎。大佬，我唔想死住啊！我聾啫。我哋食 7做乜嘢啊？死人啊！你唔好食7啊！綠色燈啊！唔係啊 ，Jenny 都冇我講數，就鬼知邊個啊？咩？你講咩？你講先。唔係啊，佢同我講燈啊嘛，但係你冇同我講幾多號，我鬼知叫邊個啊？哦，即係每一個燈都講一次。每次都唔同㗎。哦，你要打幾次㗎？所以明，係經驗之談。可唔可以叫你講數？我覺得我幾適合做一個鬼明咩大佬？我哋今次點都破到，唔係主要係頭先唔明嗰個 panel 係咩，而家明咗就簡單。OK， 好啦，嚟啦，而家開始啦。嗱，我哋做線嗰個先啦，一樣都係嗱，佢係藍色燈嘅，然後咧左至右就係藍紅綠。OK， 3啊，第3條先。OK， 我哋嚟做下面個 panel 啦。下面個 panel 咧係黃色燈嘅。Jenny， 你睇到幾多數字？我而家係6號。係。哦，右邊。而家係7號。而家係藍色燈。有型啊！今次。下面啦。喲。而家係1號。我而家呢度睇係綠色燈。左邊。喲。我而家係5號。而家係藍色燈。哇！我哋好 pro 啊！上面。喲！ Easy。我哋中。我哋 total 好似有幾個 level 啊？而家第3個 level。好成功。我 total 有4個 level。我更加適合做盲人多啲，所以未龍同打。
佢都唔係聾人嚟嘅，佢同我講啫。冇影響，冇影響。哇，三個嘅，我哋都係玩翻線嗰個先，玩線嗰個。嗱，而家係黃色燈嘅線嗰個有4條，係黃紅藍綠，黃色燈啊。佢話3啊，第3條 ，good。OK，我哋做翻個數字嗰個先啦。嗱，而家係藍色燈 ，Jenny 你睇咩數字5號。 ？OK。一兩樖嘢。上面。而家係6號喎。而家係黃色燈。不過你快手啊！就係俾人揸死啦。右邊。而家係7號。而家紅色燈。你零頭做乜嘢啊？我右邊。收拾咁揾快啲啊你！而家係6號。而家係黃色燈。快啊 ，Cyrus！快啲啊！死人啦！右邊。而家係7號。而家係綠色燈。快啊 ，Cyrus！你俾 good 我做乜嘢啊？上面。喐，仲有一個。OK，仲有一個係4×3啊！唔知係點啊？係咪真係撳12啊？我唔知而家點啊？佢俾咗個1我，2，真係12。OK。Oh my god！我哋點解我點樣撳到出嚟？我亂撳㗎。哇！你攞我哋條命嚟搏嘅。我最後嗰個係亂撳㗎，因為我睇唔到啲數字。你啱啱係咪就係3個啊？但我想講勁鬼取咯，就係嗰個顏色嗰個咧，嗰個數目字嗰個咧要4次咯，然後要每次要快得好快先。你啱啱爭幾多秒爆啊？唔係啊，其實仲有好多時間，我喺度呃你。哇，4個 OK 嗱，我哋做咗線先啊，都係線咧就係綠色燈啊，然後就係綠藍紅黃啊，綠藍紅黃啊，綠色燈啊，3啊。OK 嗱，我哋做數字嗰個嗱，而家咧係綠色燈，你睇到咩數字啊5號。聽到咩？我估嘅啫。頭先係咪有人同我講嘢？快啲啊！幾多號啊？綠色燈咯。右邊啦。係啊，5號啊都係。藍色燈。上面。1號。綠色燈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左邊。6號。紅色燈。快啲啊 ，Cyrus！我嘥好多時間啦。冇時間啦。上面。冇時間啦，仲有3秒啫。3號。藍色。上面。哇！咁耐嗰個機仲未搞掂 ，OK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個啦。而家係44+29啊，第3個 panel 真係我哋頭先做。44+29嗰幾個？44+29係幾多？差3啊？我信你嘅。係啊。喂，錯嘅哦。216，佢轉數嘅佢會16。好嘅，啱咗。佢最尾一個。最後一個我見到9128，我見到。我見到嘅係綠藍黃紅。9128綠藍黃紅。不過冇時間啦。Cyrus！最後一個要做咩啊？我唔記得。我企咗喺度啦，倒數緊啦，最後10秒啦。你仲望？夠鐘啦！幫你亂撳嘢做咩？
唔係啊，最後一個9,200我可以做咩？我唔記得。唔係我本說明書就係話 even number 同埋 odd number，但係我唔係好 get 盞燈有咩用咯，所以我研究緊咯。即係點啊？唉，不如玩咁多先啦。tutorial 嘅 bro，唔係有 tutorial 嘅 bro。